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而家天氣轉變咗啦，好多時我哋會因為抵抗力不足，容易感冒嘅。咁你會咳嗽，又有好多痰，咁嘅情況當然要食藥啦。有時西藥、中藥食完呢，好多時都會繼續未清嘅，都仲有啲咳，仲有啲痰。咁我哋可以點呢？介紹幾種嘅食材俾大家，煲啲湯水飲下啦，係可以幫你舒緩呢啲嘅症狀，化痰止咳噶。第一樣要介紹嘅呢，就係蛤蚧啊，呢個係名貴嘅食材嚟嘅，係比較難買啲。佢呢個嘅作用呢係好好，因為可以補肺，又滋腎、益精助陽、止渴通淋、定喘止咳，有呢啲功效。李時珍呢就稱佢為補肺止渴，功同人參，又話佢補肺潤骨呢，益精助陽、止渴通淋、定喘止咳、肺痿咳血、氣虛血竭者適宜嘅。我曾經有位朋友70幾歲啦，佢已經有哮喘底，一到轉天氣呢，佢就有開始發作。咁我就帶咗啲蛤蚧送咗俾佢，佢話一飲咗佢呢，就已經係可以撳住唔會發作出嚟噶啦。咁第二樣呢，就係鱷魚肉，呢樣嘢呢，營養好豐富嘅，有大量嘅蛋白質同人體必須嘅氨基酸、不飽和脂肪酸、維生素同多種嘅微量元素。但係呢，佢嘅脂肪含量就少，佢本身有一種優化嘅核酸。時時食呢個鱷魚肉煲湯呢，係可以補氣血、強筋骨、治咳平喘，對咳嗽啊、哮喘、風濕貧血，甚至糖尿病呢，都有好好嘅輔療作用嘅。咁我個細仔係孖仔，佢出世嘅時候呢，個肺係擴張嘅，所以佢好細個呢，幾個月大就已經哮喘啦。咁佢幾歲嘅時候有朋友介紹呢，我就用鱷魚肉煲瘦肉佢飲。咁呢個湯飲咗呢，佢飲咗幾次就控制住，咁後來慢慢就甩咗啦。所以呢，呢個鱷魚肉對哮喘真係有幫助噶。至於呢個湯水個偏方呢，我會喺下邊簡介度話俾大家知，你可以入去睇下，跟住嚟煲噶。第三呢，就係川貝母啦，呢樣嘢呢，係味甘苦，性微寒，但係冇毒嘅，係歸肺心兩經，清熱潤肺，化痰止咳，散結消腫，有呢啲功效。所以多數用係肺虛啊、久咳、虛勞嘅咳嗽啦、燥熱咳嗽或者乾咳少痰，同時痰中有帶血。但係呢，脾胃虛寒同埋有寒痰、痰濕者呢，就唔適宜啦。第四樣呢，就係龍牙杏，即係南杏。北杏呢，就係微苦嘅，性有微毒。咁呢個嘅南杏呢，就係甜杏，係性平，係溫和，歸肺大腸經。平時煲湯呢，我哋可以南北杏齊用，但係如果想止咳食多啲嘅呢，就一定要南杏啦。雖然佢平喘止咳嘅效果唔及北杏，但係北杏呢，用多咗就有毒嘅情況存在嘅。咁呢個南杏呢，係有特別嘅香氣，可以潤肺、止咳、平喘、滑腸呢啲功效。對於你乾咳冇痰啊，或者係個肺虛久咳呢啲症狀，一定有緩解作用。現代嘅實用中藥呢，就記載，佢話杏仁內服呢，有輕瀉作用，同時有滋補嘅功效。特別對於年老嘅體弱嘅慢性便秘者嚟講呢，服用呢個效果係好好嘅。我有位長輩80幾歲，佢又係睇咗中醫都唔可以止咳，咁佢呢就將1磅嘅好靚嘅龍牙杏磨成杏仁糊，佢食晒之後呢，完全好翻晒啦。呢個嘅視頻網址亦會喺下邊簡介嗰度嘅。有網友聽咗我介紹呢，佢亦嘗試，但係佢話自己要磨呢好辛苦，不如喺外邊超市買啲現成嘅杏仁糊啦。佢話都覺得有幫助，不過呢，你要小心外買嘅呢，可能佢個糖分會高。如果你冇呢個糖尿嘅問題呢，你可以試下用呢個外賣嘅杏仁糊都得嘅。第5種介紹嘅呢，就係新會嘅陳皮啊。陳皮係性溫，帶微微嘅苦味，
係歸嗰個脾同個肺經，有理氣健脾、調中和胃、燥濕化痰嘅功效，多數用嚟治療你個脾胃氣滯啊、消化不良同埋咳嗽氣喘嘅。以上介紹呢食材呢，都可以幫你解決呢個久咳化痰呢個方面嘅情況嘅。有呢啲需要嘅朋友可以試下噶，因為我朋友同我嘅親人個仔試過都有效嘅。希望呢啲都可以幫得到大家啦嘛。多謝你哋收聽。